呢個海景正唔正？只需要30幾萬啊！海怡灣嘅28號樓樓王嚟嘅，呢個海景正南望海，樓下就綠道，到悉尼街幾分鐘時間。呢個房咧，保養都唔錯，9平方嘅兩房啊，兩個房都係朝南向嘅，朝南望海嘅。依家係未開燈嘅情況下拍攝嘅，所以一套房嘅光線係 OK 嘅。跟住睇下主人房啊，落地窗放喺牆上都可以望到海㗎，海景都唔錯嘅，兩個房間朝南望海。呢個就係嘅廁所啦，同埋廚房位置放好倉㗎啦，啊，嗰啲嘅家電全部都有嘅，大冰箱都係送埋俾你嘅。咁呢套房咧，依家嚟講，海怡灣28同呢個樓王24樓啊，景觀係最靚嘅，性價比最高一套。有興趣嘅話，睇睇樓，唔該。